隨着你，如像影不管那場地，來為你同謀是你，能變出招種見先機，從未要發光台前，從未故意的爭先，光輝歡笑聲我習慣靠於一邊，情在變，甘心飾演你與我角色之間轉變，真心分兩邊，背後細節1000篇，藏在眼底居心可見，而真相未呈現，暗中按線索相連，要尋覓伏線要幾天，誰在這天不安可見，曾經有着良善，遺下惡終於被發現。第一球莊小嫻勝，而家由白玉郎打第二球。入啦！佢咁樣球球入埋一定輸啦！小嫻啊，加油啊！我哋一定贏㗎！係啊，啱㗎，實贏啦！以為改變遊戲規則就可以難到我啊？錯啦！先前兩球唔係我失準啊，而係我慢慢調校緊角度啫。而家角度已經調校好啦，跟住落嚟就睇你彩數啦。弊啦，小嫻俾佢嚇一嚇，冇晒信心添。唔使驚，仲有3球，1球贏佢就夠啦。小嫻姑娘，你而家係鬥近接近個洞口啊，唔係鬥遠啊！乜你好心急嫁俾我咩？你放心，我準備好噶啦，比試一完，我即刻成親吓。發夢啦你，唔使驚佢啫，我哋仲有2球，嚟快唞先。小姐，飲啖茶定下神先啦。小嫻，你冇事嘛？我好驚啊！我打唔到落去啦。唔好驚啊，小嫻，你要努力啊！係咯，小嫻，我哋一定要贏㗎。我知啊，但係我越係同自己講唔輸得，我就越驚。白玉郎已經掌握到我嘅打法，我贏唔到佢㗎。哎呀！只要佢一揾到目標，佢係球係百發百中㗎。老婆，你照顧小嫻，呢一棒等我嚟。呢一棒我同莊小嫻打，有冇搞錯啊？咁唔啱規矩喎。係咯，話明1對1㗎嘛，點解要換人啊？咩啊？簽合同嗰日講好咗，雙方都可以揾代表出戰，而規則亦冇話唔准換人喎。啊，你而家反口啊？哦，驚咗個老公？哦，咁咪認輸咯。咁又係噃，比賽規則並冇呢一條，佢哋有權換人㗎噃。咪由佢哋換咯，橫掂我哋贏緊嘅，啊，隨便。
唔好咁大力平住。做咩事啊？俾我。點啊你？我隻手啊！你隻手得咗臼啊！等我睇下。但係仲有一球未打啊，點算啊？唔使驚嘅，頭先阿炳嗰球已經喺正洞口啦。如果嚿雲白玉咧要近啲嘅話，個球一定入洞啫。要贏一球就夠啦，仲使乜打喎？有冇搞錯啊，白玉郎？打開人哋個波友嘅，你矛矛。搞錯啊！咁加矛嘅，撞人哋個球都得㗎喂！搞錯啊！破壞大師，判佢輸啊！破壞大師。咁又唔得喎！你哋頭先冇講明唔可以撞擊人哋個球，佢咁樣打並冇犯規。而家白玉郎個3個球就最接近個洞口，而莊小嫻個3個球就稍遠。如果你再唔派人打最後一球嘅，我就判白玉郎贏㗎啦。我最憎啲卑鄙小人㗎啦！最後一球由我嚟打。老婆啊，你開球都唔識點打啊！我一定唔會俾佢咁得戚咁贏啫。嗱，我記得咧，小嫻講過咩從贏者勝，從力者敗啊嘛嚇。老婆啊，從力者敗啊嘛，你得把牛力點打咧？打更咩？玉卿姐啊，你已經盡晒力㗎啦，冇可能贏㗎，冇得搏㗎，算啦。你知我啲牛脾氣啦，唔輸得噶嘛。嗱，你話咩從力雖勝咧，就為之僥倖啊嘛，僥倖啊，即係有得搏啦，話輸掂輸啦，等我搏。誒，我嚟我嚟，你唔好搏啦，等我嚟啦，老婆。你唔好嘈啦，你隻手都唔喐得，打鬼打馬咩都話等我嚟咯。好，你老婆啊，你企錯位啦！好玩啊，好玩啊！你兩個聽住，同我睇住阿小嫻，唔好俾佢走咗去嚇。等我打完呢一棒，我哋即刻捉阿小嫻翻嚟成親嚇。知道。睇唔到喎，入定唔入咧？喂！哦，你輸咗啊！你睇下，雖然你撞開我嘅球，但係你自己嘅球咧就入咗洞，所以最接近洞口嘅依然係我嘅球。你啊，擘大隻蒙豬眼睇清楚啦！你個球入咗洞，而我嗰個咧就冇喎，所以最近洞口嗰個咧依然係我嘅球。睇清楚未啊？你個球咧就喺個洞入邊，而我個球咧就喺個洞上面咧。你上面你都入噶啦呢個，咁啊唔算入咩？大師，你主持公道啦嚇！經過我哋商議之後，莊小嫻一方嘅球係喺洞嘅上面，唔算入洞，所以呢場比賽嘅勝方就係莊小嫻。大師，麻煩你立即揾人將白玉郎一家人等押離金山縣。仲有，以後唔可以再翻嚟，需要小嫻姑娘同擊酒館。人嚟，將佢捉住。係，唔使，我份人願賭服輸。我同阿小嫻講句説話，我就會走啦。小嫻姑娘，你知道我一直都好喜歡你嘅。今次我離開咗之後，我諗我哋都冇機會相見。有一件事，我希望你能夠答應我。呢支圓鐵棒，我覺得佢同你支黃金棒係天生一對，希望你能夠留住佢。多謝你啊！我哋走。老婆好嘢，食乜講？今晚大家就賞面嚟我擊酒館食飯，我請客。多謝你啊！雲開見月明啦，終於都可以享齊人之福啦！你聽下，
左擁右抱啊，真係羨煞幾許旁人啊！難得就係周夫人做人老婆都咁大方噶。係啦，做人老婆咧就最緊要識做。咁我見佢哋兩個情投意合，我又咁中意小嫻當正佢好姊妹噶嘛，我咪成全佢哋兩個啦。飲多杯，飲多杯，唔好羨慕我，飲多杯，飲杯。炳，炳起身啊，炳，炳，散席啦，扯啦，車去邊啊？返屋企啊。玉卿姐，小嫻，我哋差唔多走噶啦，你早啲休息啦。我今次咧真係唔知應該點樣多謝你哋啊！傻啦，你講過好多次噶啦。玉卿姐啊，你真係我嘅好姐姐啊！你個係我好妹妹啦。咁以後咪以姊妹相稱，好好相處，互相扶持，無分大細咯。周炳啊，吓，你咪同我支黃金棒好有緣嘅，係啊，好有緣嘅。咁我就將佢送咗俾你啊！咁我哋以後就兩不相欠啦。小嫻，我同支黃金牌係有緣，但我同你玉卿姐一向都對你咁好，你以後會要聽佢話啦。就算你自己冇嘢做，都唔准再自己嚟呢一度。你唔想再見我啦咩？唔係，如果你同玉卿姐一齊嚟嘅話，我就無任歡迎噶。去邊嚟啊？哦，去茅廁啫嘛。夜啦，瞓啦。老婆啊，你咪話想學打擊走嘅，我教你啊。遲啲一得閒，我哋就去打好嘛？好啊。咩啊？你放走咗司馬文峰，仲燒毀晒啲官祠，咁咪即係放虎歸山咯？之前查嘅線索全部冇晒。今次係嚴大人教我咁做嘅。係嚴大人教你放人嘅？嚴大人話過，司馬文峰佢哋如果冇咗呢批極品嘅瓷器嘅話，一定會捲土重來，甚至連佢哋幕後嘅大老虎都會引埋出嚟。我哋就係等呢一次機會。周炳，你有朋友嘅話就要幫我，暫時唔好張揚呢件事出去，以免打草驚蛇。我明，以靜制動，以不變應萬變啊嘛。放心啦，一場兄弟我實幫你嘅。有咩諗唔通嘅，我幫你諗掂佢。好，有你呢句我就放心啦。點解？成件事我同你撳咗咁耐，點解仲有人知道嘅咧？係啦，而家都唔知點算啊！君伯，既然你都知道晒啦，仲唔嚟拜見你出？唔使啦，君伯，我有個請求，你唔好怪責沈慶，成件事由始至終係我主事嘅，係我叫佢咁做，係我叫佢守呢個秘密嘅。大老師咁做都係為你着想嘅啫，其實乜都唔關我事，全部都係你兩個喺度擺布。今次我真係俾你兩個累死啊！我反覆思量，我諗唔到咩原因，唯一個可能性嘅就係當晚你沈家祭告天地，我太高興，所以酒後失言。冇理由嘅，當時我即刻拉咗你入後堂噶啦。但係除咗嗰晚，我真係諗唔出咩原因。我記得啦，當日嚴大人件衫濕咗，去香茅廁，唔通我經過後堂俾佢聽到？我實在太大意啦！如果真係俾佢無意中聽到，佢而家應該仲未有真憑實據在手㗎。你係話嚴大人啊？你支持定有人知道係指嚴大人？你兩個答咗我先啦，究竟仲有邊個知道啊？
冇幾個人知㗎咋。嗱，我啦，戴老師啦，仲有周炳。周炳，你將件事話俾佢知。周炳同你合作咁耐，佢係為人你好了解嘅。件事除咗我哋幾個知，應該冇人知㗎啦。哎呀，仲有一個，大兄，你記唔記得啊？當年我親生仔一出世就夭折，仲有一個人喺度啊！嗰就幫我哋接生嘅忍婆何二姑，仲有一個人。咁究竟而家喺邊啊？時隔咁多年，係生係死我都未知啊！你哋放心，呢件事由我解決。我聽日就揾何二姑。黃毛小子即係黃毛小子，係嚇佢啫。聽晒我哋説話，話放人就放人，話攞貨就攞貨。嚴大人，批瓷器已經運咗出去，啲銀兩會好快翻嚟。嚴大人，我洪慶南真係佩服得五體投地。你哋未免放心得太早啦。一隻未養熟嘅狗，始終要提防佢會咬人。嚴大人，你打算點做？而家威逼完之後，是否需要利誘？但銀兩對於沈根博嚟講，好似冇乜作用。我哋不如施個美人計，財色。我唔信佢冇弱點。佢嘅弱點就係佢嘅身世。問題係我哋捉唔捉得緊，所以我哋要盡快掌握到充分嘅證據。呢件事知情者只係得兩個老嘢，佢哋一定守口如瓶，何來證據呢？入嚟。大人，所有喺雍正年間而喺金山縣一帶為大戶人家接生嘅忍婆，小人經已查出佢哋嘅下落，同我拉晒佢哋翻嚟。係，大人。嚴大人果然厲害，將所有忍婆拉晒翻嚟，一定可以揾到證據。老闆，麻煩你俾2個饅頭我。君博，我話咗呢件事由我解決，你何苦跟埋嚟咧？我唔放心。呢件事你唔可以牽涉在內，亦都唔可以出面嘅。如果俾人發覺，咁就麻煩嘅。你信我啦。信你？呢件事關乎我生死嘅，我點可以放手不管啊？呢件事已經發生咗20幾年，何二姑係生係死冇人知道，或者佢死咗咧，或者佢而家老到乜嘢唔記得晒。但係如果你俾人發現你要揾佢，即係無私顯見私，你翻去啦。七大哥啊，呢度就係啦。娘親，點解七大哥揾你啊？你就係何二姑啊？係啊。你以前咪喺金山縣一帶度幫人做接生㗎？係啊，咩事啊？我係奉官府之命，要你聽日去縣衙門度走一趟㗎。無端端去咩衙門啊？係咯，有咩事啊，七大哥？聽日去到你咪知咯。聽日好去啦。仲有啊，你帶多幾件衫，因為可能要一時喺度住多幾日㗎。好地地去衙門係咪犯咗咩官非啊？冇理由嘅，我一向都安分守己㗎嘛，點會犯官非㗎？何二姑啊，仲認唔認得我啊？咦，你咪大老爺？何二姑真係好記性，冇見咁多年仲認得我啊！我諗我知道衙門啲人揾你做乜嘢。哦，原來衙門嘅人係為咗沈少爺嘅事嚟揾我嘅。二姑啊，今次我嚟揾你係有件事想求下你嘅。娘姐啊，快啲煮飯啊！娘親，死咗！你殺我娘親！救命啊！搞出人命！做咩事啊？到底發生咩事？何二姑死咗喎！點解會咁㗎？君婆，我同你講過嘛，呢件事由我處理啊，你何苦跟埋嚟咧？我話俾你知，今晚所發生嘅事，你見唔到，亦都唔知道。如果俾人發現你就好麻煩嘅。你快啲走啦！咁你咧？我自有打算。喂，我落咗嘴，企喺度，我走，喺度，我走。
咗人？大舅公殺咗人？佢尋日唔知點解過咗隔離青浦縣去揾嗰個何二姑，之後仲俾人話佢殺人啊！而家仲喺牢房啊！我頭先先見完佢嚟。咁佢講啲咩啊？佢咩都冇講啊，淨係叫我唔好理咋。到底件事係點㗎？大舅公手無縛雞之力，佢點會殺人㗎？咁咪係咯。但係最弊嘅係，佢份口供度話佢借咗錢俾何二姑，何二姑唔肯還錢，初則口角繼而動武，跟住錯手殺咗佢。君博，你諗下，呢單案疑點重重，師傅唔係冇錢㗎喎，點會為錢殺人啫？仲有啊，個何二姑都唔知咩人嚟嘅，我由細跟師傅跟到大，都冇聽佢提過識得呢個人。君博啊，無論如何你要救佢啊！嚟啊，我同你去青浦縣啊！點救啊？佢已經自招殺人啦，佢認咗罪㗎啦。佢一時糊塗啫嘛。但公堂上講證據，你冇理由唔知㗎。我知啊，但係佢唔係普通人啊，佢係你阿爹，係你阿爹嘅生死之交啊！君博啊，我自細無父無母，得佢一個親人，你一定要救佢㗎。好啦好啦，我即管想下辦法。我沖呢壺係凍頂龍井，君博啊，陪為師飲翻杯。睇嚟恩師今晚並非要學生嚟品茗咁簡單。果然聰明啊！最近有件事，唔知你有冇聽聞呢？係發生喺附近嘅青浦縣。到底發生咩事啊？你阿爹嘅知交好友大有功，亦即係你嘅。早2日喺青浦縣殺咗人，死者叫何二姑。佢當年喺金山縣係做接生嘅。表面睇嚟，大有功殺人係為咗錢債，實質係為咗滅口，為咗佢嘅親生仔。一個好偉大嘅父親，殺人乃係滔天大罪。呢個偉大嘅父親，而家嘅性命真係岌岌可危。不過你放心，青浦縣嘅府台係我嘅門生，佢不嬲都好敬重我嘅。當我聽到呢個偉大嘅父親為佢嘅親生兒子所做嘅事，我真係好感動。君博啊，錯不在佢都係愛子心切，先至會錯手殺。大細伯對我有恩，君博希望呢件事能大事化小，求恩師懲處。做乜嘢啊？起身講説話，起身講説話啊！我將呢件事講出嚟，就係想同你商量一下，點樣先至可以幫到你。謝恩師。不過大有功殺咗人啊，殺人係重罪，想大事化小，一定要假以時日。咁啦，我諗辦法將呢件案拖長佢，等件事丟淡咗3、5、7年之後，睇下刑部嗰邊再出一個咩嘅藉口放咗佢出嚟。咁君博就感激不盡啦！乜説話啊？為師咪講過嘅，你我同坐一條船，係好應該守望相助嘅。你係個聰明人嚟㗎，你明白我咩意思？君博係一個有恩必報嘅人。好，好，眼下就有一個你報恩嘅好機會。山西一案，你好清楚㗎，完全係因為你，我損失好慘重。我賠咗好多銀兩先至可以平息到呢件事。怕老實同你講，呢幾個月嚟，皇上對我嘅信任真係越嚟越少，所以我諗住賺一筆大錢，告老還鄉。過幾日會有批貨運嚟江蘇，事關重大，不容有失。係咩貨嚟㗎？鴉片。唔使驚我，你以前好驚人，我只係要你好好背。我嚟等我翻咗屋企，我嚟睇佢嘅，呢個我睇住得㗎啦。
你出去唞唞啦。哦，好啊。爹，我嚟睇你㗎。君，你點會嚟呢度㗎？我使咗啲錢疏通咗呢度獄卒，佢先俾入嚟㗎。呢度你唔嚟得㗎，如果俾人知道，唔得了啊！你走啦！我點可以走啊？我點放心你一個喺度啊？我事我自己處理得啦，我唔使理你，你走啦！爹啊，我你個仔嚟㗎，我唔理你，邊個嚟啊？君博，到底點解會搞成咁㗎？你堂哥勸下何二姑，然後送去杭州住，點解你會殺人㗎？我冇心殺佢㗎，我冇心㗎。江文，其實係個意外嚟㗎。今次我嚟揾你，係有件事想求下你。大老爺有咩事即管講啦，唔使講到求字嘅。阿二姑啊，你跟我翻去杭州，嗰度有間大屋俾你住，我揾人嚟服侍你啊。我個仔同新抱都喺度，無端端我跟你去嗰度做咩啊？衙門嘅人聽日要我去報到，我失蹤咗，好麻煩㗎。我就係怕衙門人揾你啊！你最多帶埋個仔同新抱就有咯。我哋走晒，官府啲人咪仲奇怪，到時周圍揾人拉我哋，哎呀咁啊麻煩咯。總之我應承你，聽日衙門嘅人問起你嘅仔嘅事咧，我話乜都唔知，乜都唔知嚇。我怕你呢個白衣婆，俾衙門人黑得你兩句，你乜都講晒出嚟啊！你唔好逼我啦，你再逼我，我報官講晒呢啲嘢出嚟講。你自己走，你我唔去嘅。二姑，我冇心㗎。救命啊！仔啊！我死啦！當時我見到何二姑個頭，全頭都係血，佢隻大聲嗌我好驚，我驚佢將你秘密講咗出嚟，我隨手攞個眼直就喺個頭幫落去。二姑，我真唔知點解會咁做。爹啊，你殺咗人啊！我真係一片空白，我唔理咁多，有多人知道你秘密，我都唔會放過佢。爹，我哋會想辦法救你出去，就算打官司打到刑部，我都要幫你。佢話你冇啊，你唔好將件事搞大佢，冇事顯件事啊，係人都知道我同你嘅關係㗎啦。你冇理我，我自己會搞掂㗎啦。你自己點搞得掂啊？殺人係死罪嚟㗎。爹你幾十歲，遲早會死，冇所謂，最緊要唔好連累你得㗎。你為咗我做咁多嘢，我點可以唔理你啊？我咩都唔怕，如果連你都唔幫，我仲配為人子啊？我之前冇盡孝，而家見到你咁，都幫唔到你，我呢一世都唔安樂㗎。君伯，你唔好咁啊！你冇錯，一切係阿爹嘅錯。阿爹將你送咗俾人，先搞成今日嘅日子。你俾我留喺度，唔好理我啊！就算我唔理，你估佢哋會輕易罷休咩？你估何二姑死咗就可以解決呢件事咩？咁佢哋想點啊？我今日見過嚴大人，我求佢哋放過你，我甚至跪喺度，但係你都唔肯啊！佢哋話因為我，所以暫時唔會將你處斬，但係就要將你監禁3、5、7年。試問呢啲咁嘅地方，你點捱得住啊？我真係好擔心你啊，爹！監禁我3、5、7年，佢哋目的好簡單，佢哋要用你嚟要挾我。我而家肉隨砧板上，我以後都唔知點樣做人啊！君伯，阿爹連累咗你，我只不過想做一個好官，呢個都係你對我嘅期望。你擺咁多心血喺我身上，由細到大，我哋骨肉分開，你無非都想我出人頭地，為朝廷、為百姓做事。可惜由今日開始，我呢一生，我呢一世，都要受人哋支配。你放心，君伯，你係好官，我個仔一定會做個好官嘅。阿爹，你講緊咩嘢？君伯，記住阿爹講嘅說話，唔好有任何牽掛，做個好官，冇任何人威脅到你嘅。阿爹唔會成為你負累嘅，放膽去做。走啦，走啊！放心去，你都係。
放手去。我只不過想做一個好官，呢個都係你對我嘅期望。你擺咁多心血喺我身上，由細到大，我哋骨肉分開，你無非都想我出人頭地，為朝廷、為百姓做事。可惜由今日開始，我呢一生，我呢一世，都要受人嘅支配。君伯，冇有任何牽掛，做個好官，冇任何人威脅到你嘅。阿爹唔會成為你負累嘅，放膽去做。爹，多謝你。大人，青浦縣衙門傳來嘅消息，大有公喺牢內自殺身亡。點會死？點會俾佢死㗎？你哋咪有人看守住佢？你哋做咗啲乜嘢出嚟？當時正值深夜，睇住佢個肉質有啲瞓着咗。真係估唔到一個老人家會有咁大尋死嘅決心。佢係點死嘅？佢係用破碗自刎而死嘅。可能佢係怕喺公堂之上嚴刑逼供，所以畏罪自盡。佢唔係怕乜嘢嚴刑逼供，佢嘅死唔係為咗自己，佢係為咗沈君博。真係估唔到呢個父親會偉大到呢個地步。大人嘅意思係？佢唔想成為沈君博嘅負累，佢選擇用死去埋藏呢個秘密。佢死之前有冇人探過佢？我查問過啲獄卒，佢哋話只係周炳一個人去過啫，但係冇講過乜嘢喎。大有公叫佢乜嘢都唔好理。大人，大有公死咗，會唔會影響我哋？批貨過幾日就會到。呢個消息絕對唔可以泄露咗。而家對沈君博嚟講，至少我哋有個大有功喺手上，佢會有所顧慮。但係若然俾佢知道佢嘅親生阿爹死咗，我哋就再冇嘢可以威脅到佢。你同師傅咁熟，你實知發生咩事嘅？師傅點會無端端俾話佢殺咗人㗎？仲有啊，個何二姑係咩人啫？都冇聽師傅提過，識得佢嘅？件事係點解要發展成咁？我真係唔知。你哋唔好問我啦。乜你同師傅一樣㗎？佢又叫我唔好問，唔好理，佢自己搞得掂。你又係咁。而家唔係講玩㗎，人命關天啊！如果我哋唔理佢，師傅又唔理自己嘅話，會俾人處斬㗎。會處斬㗎？殺人填命啊嘛！沈老爺啊，你都唔想見到師傅佢俾人處斬㗎？件事係咁嘅，因為君博同我哋講話朝中有人知道佢身世，要挾佢。我同阿大兄聽到心裏面都好煩，因為呢件事咁多年嚟，我哋都保守秘密，冇可能會有第二個知噶嘛。後來我哋醒起，原來咧當年幫我哋接生個何二姑，佢係知道呢件事嘅，所以你師傅就去揾佢。但係後來點解佢會殺咗佢，我真係唔知噶喎。沈老爺，照你咁講，君博知道師傅係佢親生阿爹？沈君博，你一早知你身世㗎。我之前叫你幫師傅，你話唔知點幫，冇辦法。你而家知啦，佢係你阿爹啊，係你親生阿爹啊，你唔可以見死不救㗎。周炳啊，你細聲啲得唔得啊？呢度衙門嚟㗎。係，佢係我爹，但我可以點做？
唔通真係青浦軟木房問攞人？周平，我真係唔知自己嘅身世嘅，直到有一日，有人話俾我聽，戴有功係我親生阿爹。當時我真係晴天霹靂，我都唔知點算啊！點會咁㗎？仲有邊個知啊？係嚴大人。嚴果？我當時全身震晒，我成身飆晒冷汗。欺君係豬狗族嘅大罪嚟㗎。點解嚴果會知㗎？當日祭祖，戴有功飲醉酒，將全件事講晒出嚟。我諗嚴果無意中聽到晒。咁點解師傅又會俾人拉咗，仲話佢殺咗何二姑嘅？何二姑就係當日為沈家接生嘅孕婆。阿爹就係因為怕何二姑將我嘅事講出嚟，先錯手殺咗個女人。個女人真係師傅殺嘅咩？阿爹就係為咗幫我隱瞞件事，就犯咗殺人重罪。我呢個做仔嘅點會唔傷心？點會唔理？但我真係乜都做唔到。唔會㗎，我哋點都要幫師傅㗎。我揾個嚴果，我甚至去求佢，但佢威脅我，我阿爹喺佢手上，要我同佢合作，要我幫佢，先可以將件事從輕發落。你話嚴果要挾你，要你幫佢，究竟咩事啊？佢要挾我幫佢哋偷運鴉片，啲貨5日後就到啦。其實嚴果係山西貪網洪慶南一幫人嘅手嚟。原來係咁啊！周明，我而家冇人可以信任，只有你先可以幫到我。我點會唔幫你啊？但係你咩都唔講俾我聽。啲貨5日之後就到，呢個係一個好機會。如果錯失咗，俾佢哋搬上京師，以後就好難將佢哋一網打盡。之但係我哋勢孤力弱，又點同呢隻大老虎鬥啊？我而家真係唔知點做，我而家冇晒主意。定啲嚟，我幫你寫個密接上去，要500里加急，1日1夜之內要交到俾皇上。你嘅意思係打大老虎，一定要揾隻更大嘅老虎。今次嘅行動一定要京師揾人嚟配合。嚴果嘅勢力咁龐大，只要佢一發難，我哋死咗都唔知咩事。事不宜遲，我立即去寫。臣自知罪該萬死，以下犯上，有違綱紀。唯嚴果身為吏部尚書，身受重職，地位崇隆，卻竟暗中勾結地方官員，結黨營私，中飽私囊，此等人神共憤、天地不容之行徑，若不予以揭發，則實乃置百姓國家之利益於不顧。臣冒死上奏，實已將生死置諸度外。周炳，周炳，點啊？寫好未啊？關博，寫好啦。好，字字鏗鏘有力。送密接上去嘅人一定要信得過，萬一落入嚴果之手，我哋必死無疑。諗住派阿飛去都好，佢馬術唔錯，日夜兼程，應該趕得切。皇上收到你密接之後，就命我喺神機宮入邊揾咗4位高手，日夜兼程趕嚟呢度，配合你哋今次嘅烈虎行動。2日之後就會有批鴉片運到嚟江蘇，船到之時，佢哋一定會驗貨，到時就可以將佢哋一網成擒。有周大人你哋同我一齊，我就有信心打低呢隻大老虎。睇清楚啲貨，應該係上等貨色，果然係貨真價實啦。
啲物仲嚟高，立刻發散所有人，無論如何，一定要將嚴果捉拿歸我。係。周大人，你哋嗰邊有冇嚴果嘅消息啊？暫時未有，不過兩位放心，我已經通知咗附近嘅兵營，佢哋已經派出大批兵馬喺金沙縣逐家逐戶搜查。嚴果今次真係插翼都難飛，佢而家已經淪為一個通緝犯，根本不足為懼。嚴果搞成咁，你可以放心啦。等佢之前用師傅嘅事嚟要挾我哋。周炳，都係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盡快去青浦縣見見師傅先。兩位夫人請放心，呢度縣衙嘅梁大人係我之前私塾嘅同學，同我素有交情，陣間會同佢講下噶啦，希望可以暫時釋放大律師出嚟啦。如果講得掂就好啦，真係麻煩晒你啊，沈大人。沈大人，梁大人，呢兩位係大有公嘅夫人，今次嚟想請教大人嚟嘅。有個消息我正想話俾你哋聽。咩事啊？3日前大有公喺牢房自盡，我哋發現嘅時候佢已經氣絕身亡。佢點死㗎？佢用破碗自刎而死。冇嘢定㗎！冇可能啊！佢點會就刎而死啫？冷靜啲啊，大家。本來出事之後，我哋想即刻通知佢嘅家人，但嚴大人派人嚟，唔准我哋將件事講出嚟。係嚴果逼死我師傅。呢度有封信，係喺大有公身上揾到嘅，係寫俾周先生。周人點解佢咁開啊？愛上戲，人隨着你，如像影不管那場地，來為你同謀是你，能變出招種見先機，從未要發光台前，從未故意的爭先。光輝歡笑聲，我習慣靠於一邊。情在變，甘心飾演你與我角色之間轉變，真心分兩邊，背後細節1000篇。藏在眼底居心可見，而真相未呈現，暗中按線索相連。要尋覓伏線要幾天，誰在這天不安？可見曾經